而我哋咧張總咧就係電子商務電腦學有一間公司啦，係主要將健康帶到世界嗰個角落。咁從而咧佢哋因為喺美國咧就成立咗 FGC 呢間公司。原來 F 咧就代表 friendship，K 就係 kindness，C 就係 care，咁就係愛心、善心同埋關心。咗呢個電子商務平台，所以我成日都講啦，我哋嘅創辦人係好行到好前端。其實嗰陣時話俾你聽，唔需要咩店鋪㗎啦，其實全部網上做晒。嗱，我哋其實電子商務平台啦，點可以幫到消費者去方便大家啦？跟住網店嘅形式係一路將大家用網絡形式，大家拉埋一齊。呢個就係廿幾年前已經成立咗出嚟嘅，全部都有表彰，係由美國一啲嘅參議院一啲政府機構去頒發俾我哋，做多方面嘅事業，希望可以等大家更加覺得呢一個嘅集團嘅好處。好啦，我哋有咩咧？嗱，而家大家我哋食用緊嘅營養食品係啦，好似阿張英華而家食緊，我哋叫 Garden Health 個名已經係 Garden Health，唔係叫 FGC 啊。因為 Garden Health 就係專門喺 FGC 集團其中一個營養食品嘅一間公司，子公司。咁我哋點解要咁做咧？原因我希望可以分清楚話俾大家聽，其實喺個集團有好多元化唔同做緊嘢嘅。好啦，咁跟住下邊咧，我哋有一個支付平台喺菲律賓，我哋有一個叫 Tidal Cash。呢個係咩嚟咧？而家大家有冇我相信都有㗎啦。微信支付、支付寶有冇啊？咁喺香港國內就微信支付、支付好多呢啲啦。但喺菲律賓咧，我哋嘅創辦咧好叻啦，已經喺菲律賓咧買咗個電子錢包，就叫 Tidal Cash。係啦，就係當地係一個支付平台，就係大家個手機掃一掃即係乜嘢。而家大家買嘢係微信啦，支付寶啊，而家喺菲律賓就係 Tidal Cash 就係咁做緊。我哋都有一個金融嘅集團喺嗰邊係做咁做緊。好啦，跟住啦喺國外啦，我哋有大中華區咧叫嘅Radiance Group 啦，就喺國外我哋喺網上平台嗰度做緊嘢。而近排咧亦都再有一間叫糧倉，係啦，糧倉咧喺一個大家如果微信有做緊嘅話咧，就係一個叫做小程式入邊咧，我哋有間網店亦都係賣緊我哋Garden Health嘅一啲嘅產品㗎。好啦，生意咧營養食品咧都喺亞洲地區做緊嘅，譬如中國我哋大中華菲律賓印尼馬來西亞都做得好嘅，係啊。咁其實而家我哋好多時都有多唔同嘅貨咧，都會轉遞嗰度，但係反而咧係暫時講，始終都係中國我哋最主要嘅市場咧，都仲係要做嘢。